設施咧都俾人毀壞咗啦，亦都感覺有少亂嘅。Oh shit！ 呢個文化差異都真係幾大。早晨啊，咁多位，呢一條片咧係想記錄我喺巴黎嘅一啲日常生活㗎。即刻戴翻副 con 先啦，呢個 One Day Active 放大效果唔錯唔錯。呢個牙膏超好用，椰子味勁香，係我人生暫時最愛嘅牙膏。呢個係 Shake First Tokyo， 咁佢哋之前又揾我做 IG 嘅業配，我就梗係要多啲用佢哋啦。係啊，做我嘅客真係好抵噶。最近買咗呢個環保可以循環再用嘅化妝棉，都幾好用。一到步法國即刻買咗呢個美白精華試下，係咪真係咁好用？懶人最愛嘅噴霧面霜，韓國品牌 BOA， 有潤色效果嘅防曬，懶人到極致。Dior 嘅遮瑕膏係朋友俾嘅，我自己點會捨得買啲咁貴嘅遮瑕膏啊？不過幾好用嘅，老實講。近年胭脂一定係大趨勢啦，呢個呢係韓國嘅品牌。我發現 Make Up Forever 咧已經由我嘅大乾媽咧榮升埋我嘅 BFF 啦，因為我覺得冇咗佢，我真係想像唔到我人生係點。正當喺我化緊妝嘅過程咧，突然間有一個快遞到咗，要行7層樓梯落去拎啊！白落去一場，首先有件快遞到咗啦，咁就落去攞啦。我要俾27歐嘅稅啦，咁我得20歐同埋50歐嘅呢個幣值啦，佢冇得找。咁咧我就話可唔可以過隔離超市買啲嘢，跟住找俾佢。佢話唔得，因為趕時間要送下一件。我就話2分鐘，咁佢就話唔等啦，即係佢話2分鐘都唔等啦，聽日一再送過嚟咁。我唔知呢度制度定文化啦，我覺得2分鐘我會等埋咯，但係可能佢真係好趕時間送下一件，咁就唯有星期一等佢再送多一次，跟住我哋再收多一次件咁樣咯。我哋而家都唔明，我理解。真係唔好意思啊，大家，我突然間情緒崩潰咗，因為我越諗越嬲啊！我諗最大嘅原因係因為呢件貨咧係客戶嘅一個商品嚟嘅，咁時間咧都好問啦，我自己又要試用啦，跟住又要拍啦、剪啦咁樣，而且呢件貨咧之前咧因為係由 DHL 寄過嚟啦，咁已經係寄失過一次㗎啦。因為喺 DHL 嘅網站顯示咧，我係簽收咗啦，但係我完全冇見過件貨，都冇簽收過啦。咁我自己咧又喺 IG 度出咗個 story，咁佢哋都即時有回覆我咁樣。咁但係件貨咧其實都仲未到我手上咧，係我拍緊 vlog 嘅呢個 moment。咁客戶咧都非常之緊急咁樣用郵政局寄多次俾我。咁頭先到貨嘅咧就係郵政局嗰件啦。咁估唔到連郵政局件貨喺我面前，我都拎唔到，就令到我情緒真係非常之崩潰。冇講咁多啦，飲杯啡，安撫下自己情緒先。大家都知道我頭先情緒非常之低落啦，但係都冇咗今日嘅行程嘅，因為今日咧我要去揾我係呢度嘅唯一一個 creator 朋友公心。相信如果有留意巴黎嘅朋友咧，一定會有睇過公心嘅影片嘅。咁咧佢就係一個喺度居住咗好多年嘅香港人啦。咁我今日咧會去一個市集度擺攤嘅，咁我想去探班啦，順便咧亦都拍一拍呢個市集咧俾大家睇下咁樣嘅。好啦，轉頭見。呢間係我屋企附近嘅 croissant 係非常之好好食㗎，而且價錢都唔貴，所以如果平時諗唔到食咩咧，我哋多數都會食呢個。哇！已經到咗呢個市集啦，好多人啊，好多鋪頭啊，居然有 DVD 啊！哇，點解可以咁平嘅？哦，呢個 Business Woman，哦，哇，每秒
每秒幾蚊歐上落。我頭先咧同阿公心傾咗陣偈咧，我已經開心翻啦個人。呢度咧都想訪問下公心咧，你平時如果唔開心嘅時候，你會做啲咩啊？多數我會去圍翻啲開心嘅人咯，因為巴黎一定會有開心嘅人。哦，你可以去啲酒吧嗰度，跟住睇波，一定會有贏波嗰隊嘅 fans 一定會開心。就黐住贏波。係啦，你就圍翻佢哋。今日係有足球賽嘛，跟住公心叫我哋夜晚咧早啲翻屋企，因為夜晚條街會比較亂。點解嘅？因為足球係喺歐洲好容易引起大家情緒好高昂嘅一個運動，跟住所以今晚大家預知會有呢一個足球賽嘅時候，其實好多嗰啲商場啊、奢侈品鋪頭已經開始喺嗰個櫥窗嗰度釘木板咯，就唔會俾人搶劫啊或者搞破壞。其實佢哋搞破壞唔係一個為咗報復嗰個牌子或者嗰個鋪頭嘅行為，純粹係一個發泄自己情緒嘅渠道，所以係可以好嚴重咯。哦，明白，即係有贏就有輸，贏嗰隊就 OK 啦，冇乜嘢啦。贏嗰隊都會好開心㗎，然後贏嗰隊都會發泄㗎，都會㗎，係啊。即係贏定輸都係會咁樣。都破壞有人會咯，有人會，因為我記得好清楚係有一屆世界盃，跟住係去到4強係摩洛哥對法國，跟住你知法國好多摩洛哥人噶嘛，因為係以前係殖民地，因為嗰場波係好得人驚，因為好多法國 fans 有好多摩洛哥 fans 一齊喺巴黎，嗰晚就好震撼。咁我哋今晚要早啲翻屋企。早啲翻去，已經好多嗰啲巴士、地鐵講明話今日18點之後就唔穩咗咯。哦，咁呢度閂18點，所以你一完咗我會早啲走，其實我差唔多諗住走㗎，回本啊同埋。好啊！大家咧應該之後會喺我嘅 vlog 咧會見到阿公心老是常出現㗎，因為佢係我喺呢度唯一嘅 creator。我哋就今日就早啲翻屋企先，係啦，好啦。晚餐我哋食呢一間呢係之前毛里求斯嘅朋友 Lena 啦，同埋佢男朋友 JB 咧介紹嘅，冇介紹錯，非常之好食，我都推介。如果身在巴黎嘅你啦，好掛住拉麵啊或者 Asian food 嘅話咧，都可以試一試呢一間嘅。咁但係我自己嗰碗咧係因為我嗌咗極重口味啊，所以真係好重口味。我會建議大家可能食翻 original 嘅會比較好啲咯，因為呢個真係重口味人士先可以食嘅。個名咧仲要叫做 Boom 咁樣咯，可想而知你知幾重口味啦。我哋而家返到屋企，地鐵站啦。我想講頭先超多人咯，地鐵大家咧都去睇波啊，所以咧我哋車廂入面咧係有95%咧都係男仔啦，同埋好多都係着住呢個 Paris 嘅布衫咯。但係我哋都要快啲返屋企，好驚晏啲會群情洶湧。大家見到呢個狀況咧，其實就係完咗球賽之後啦，條街度係真係好多設施咧都被人毀壞咗啦，亦都感覺有少亂嘅，即係治安上面。一 get ready 跟住就出去攞包裹啦，因為我有啲陰影啊，對於呢度嘅派送員，所以咧我就剔咗自取咯。咁今日星期一就會去自己拎，應該唔會有啲咩大問題，我諗。我會拎提證件同埋現金同埋信用卡㗎啦。我呢個有少少潤色嘅防曬喺呢度買。By the way，歐冠杯過後咧，喺巴黎咧都真係有造成傷亡啦，幾百人被捕啦，然後咧係有2位嘅市民咧係死咗嘅。咁所以咧，真係唔係公心誇張啦，係真係會有呢個情況。因為我本身咧，即係第一次聽到公心講嘅時候咧，我都諗緊係咪真係會咁樣㗎？即係大家太過緊張話你咁話，但係原來唔係啊！即係有新聞講到，我就好諗唔明啦。我有問 ChatGPT 點解贏波都會有呢啲咁嘅慘劇發生咧？跟住啊 ChatGPT 就覆我話其實呢個情況咧係好遺憾啦，但係咧係並唔罕見嘅，即係經常都會發生。我就問佢點解贏波都會咁啦？大家唔係應該普天同慶好開心嘅咩？咁佢就講咗好多關於心理上面嘅一啲資訊啦，即係例如去個性化，大家情緒太激動嘅時候咧，就會有一種可能類似無政府狀態嘅一個氛圍啦，咁就會好
好促使呢啲人去搞破壞咁樣嘅。咁但係當中咧有大部分嘅真係傷人嘅分子咧，都未必真係球迷，可能真係佢本身混入去，然後一齊搞事去發泄咁樣咯。我同大家講，今場係即係呢個歐冠杯係巴黎贏咗咁樣，就諗緊啊，如果贏波都有造成傷亡嘅情況下，咁輸波嘅話，傷亡數字係咪會增加呢？即係喺我嗰度諗緊會唔會咁樣？係咯，作為一個唔睇波嘅亞洲人嚟講，有少少理解唔到。咁但係都冇辦法啦，只可以同大家講，如果大家過嚟旅行嘅時候，如果當日係有一啲非常之重要嘅足球賽事啊，咁大家就記得要即係早啲翻屋企啊，或者留喺一啲比較安全嘅區域啦。即係好似我哋16區，其實係一個比較冇咁亂嘅區域啦，但係其實咧都見到有好多物件係俾人蓄意破壞咗，同埋街道都亂咗好多咯。咁所以我都諗啊，喺我哋16區都已經咁樣嘅狀況下，喺一啲本身就比較亂嘅區嘅話，應該係更加嚴重。所以大家嚟呢度真係要注意安全同埋注意佢哋嘅賽事咯。我真係估唔到呢個文化差異都真係幾大，係啊！但係真係好多謝公心話俾我知，因為我真係完全唔知係會有呢啲咁嘅情況發生。我搽完防曬，其實而家都可以出門口去拎快遞啦。耶，到啦！成功拎到啦！我等得你好苦啊！Oh shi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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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多雀啊！救命！耶！好啦，我頭先咧喺超市買咗一個好貴嘅牛油啊，6至10歐一嚿咯，要睇下咩味咯。好似好出名咁啊！跟住有呢個金發棍咯，頭先我試食咗，佢話不得了喎！我而家要試食啊！愛棗味嘅牛油，好香好香！試下呢個加咗勁貴嘅牛油係咩感覺？因為牛油貴得合理，其實唔止發棍啦，佢可以令到所有包都變得好味咯！我推薦俾大家推多次呢個牌子嘅。大家嚟到法國一定要買呢個牌子嘅牛油，超好味啊！真㗎，好食到嬲啊！下次要買洋葱味，因為佢呢個最出名係洋葱味。我可能會因為呢個牛油而愛上到食包咯，因為我本身係飯派嚟嘅，中意食飯嘅人咯，唔算我特別中意食包。晚食大餐啊！首先有意粉啦，跟住仲有呢個好好食嘅法棍同埋牛油啦，跟住仲有呢個我第一次食嘅呢個花花，跟住仲有呢個可樂，呢個係冇咖啡因嘅可樂啊，咁就夜晚飲咗可樂咧都瞓得着啦。其實而家係夜晚嘅時間嚟㗎啦，歐洲日照時間好長咯，所以大家睇落去仲好似係朝頭早咁。對於拍攝嚟講係好好嘅。最後唔記得同大家講，頭先咧去咗買 con 水嘛，呢條 con 水超貴咯，100幾蚊一支啊，14歐啊！我哋嗰邊係幾廿蚊一支，100幾蚊2支啊嘛。佢呢度係完全係2點幾倍啊！歐洲嘅物價真係好啦，最後都想同大家報告一下，DHL 到依家都仲係未送到俾我手上嘅。我一直有約定我一個時間會送過嚟啦，但係不停咁推遲，推到今日咧係6月2號，希望佢聽日都真係會送啦。其實件貨我已經唔急啦，因為我同事已經後來用郵政局 send 多次俾我，都到埋，我都拎埋件貨
咁所以我都唔好急 DHL 噶啦。咁純粹就係想同大家講，喺我試用嘅經驗當中咧，香港嘅 DHL 係 OK 嘅，咁但係法國嘅 DHL 就係咯。如果大家第日有日想寄去歐洲嘅話咧，用 DHL 就真係小心啲啦。就係咁啦。其實我好少拍呢啲咁日常嘅 vlog，但係因為我覺得喺巴黎咧冇乜特別嘅主題想拍，即係我唔想大家陪我去羅浮宮睇下啲畫點樣，因為我覺得一嚟好多人拍過啦，二嚟我又覺得呢啲我又真係唔係我想拍嘅嘢咁樣，咁所以就巴黎嘅片可能都係會以日常即係以我出發點去拍多啲咁樣咯。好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片咧，就記得 CLS，我哋下年再見，拜拜。